咁首先咧就係問一問校長先，係啦，陸永儀校長，係啦，咁你喺中學校園當中咧觀察到學生喺暑假前後嘅情緒或者行為上有冇咩嘅明顯嘅變化咧？咁而學校有冇針對嘅一啲嘅策略嚟到去處理咧？好啊，多謝各位啦。呢個其實好多都係好資深嘅教育工作者，我諗無論係校長或者老師，甚至家長，都係發覺咧，確實喺暑假嘅前後咧，同學嘅心理變化會較為大嘅。咁我哋除咗頭先社工啦，好好嘅分享啦，其實我諗即係而家我哋咧係要，正如頭先剛才係阿狄議員講啦，第一。啲小朋友咧，特別喺派成績表之後咧，嗰種嘅心理變化係比較大嘅，即係特別係需要重讀嗰批嘅學生。佢哋講到語言嘅變化咧，我哋其實要小心處理，而亦都提得好好咧，唔單止係比較成績弱嘅學生，叻嘅學生咧，佢真係可以由一個成績，例如數學科，今朝我先同同事開會，原來我哋最 top 嗰位同學第一名。佢只係跌到第3名，佢真係有人於懷，而佢亦都有唔同嘅變化。所以咧好感謝嘅，就係、我諗各個校長啦，你哋嘅團隊都係啦。其實考完試咧最大嘅變化就係、大家能唔能夠令到佢都仲係有足夠嘅翻學嘅數。因為有時咧，我哋各位校長有經驗，啲試後活動咧，唔係所有同學都日日要翻嘅，咁所以要刻意令到學生。喺呢一個啱啱緊張考完試之後，喺暑假之前，你點會有足夠嘅量見到佢？特別係嗰批高危嘅學生，我哋會刻意令到佢咧，真係有啲嘅活動，佢真係要翻到嚟，亦都讓嘅家長咧個流向亦都重要。與其講暑假前後咧，因為呢幾啲時間咧，今日都緊張嘅時間啦，但係我相信好多學校咧都會刻意你一定要見到家長。見家長唔係家長嘅。因為你要知道個學生同佢屋企人嘅關係，就以我哋梁志偉為例啦。其實我哋差唔多每2個月咧，已經有一次見到家長機會，係俾晒全校嘅家長都可以嚟。9月我哋有敬師嘅，我哋特別有個敬師係聚餐。其實啲家長嚟係唔想見校長嘅，我哋就編晒佢嚟係佢嘅班主任同埋教嘅老師同佢食餐飯。睇下佢2-3個星期有啲咩變化，跟住咧，我哋又會然後年年都有機會嘅喎，家長工作，其實又借啲機會俾啲學生家長，你睇下小朋友上堂嘅咧，佢好多嘢同你講，佢跟住就講晒所有嘢，而啲小朋友都同你講嘅喎，嗱，老師，媽咪唔信我乖啊，跟住又會同你講一陣嘢，跟住當然我哋咩旅行啊、春茗啊等等咧。我哋都係製造機會，甚至呢個暑假咧，我哋嚟緊啦。我諗，因為我哋有好心情，各位校長老師都知有好心情先啦。我哋都會請啲嘉賓啦，教員應該都幫到手應該。我哋都想請嘉賓啦，就係真係由 open 啦，唔係新中一，而係就俾晒所有家長嚟等佢有個機會。咁但係咧，就我哋要好多謝團隊嘅，就頭先咧即係資深嘅社工同我哋講咧，就話暑假見唔到。其實而家亦都好多謝我哋嗰啲輔導員嘅團隊啦，我哋就有一個嘅口號，每10日打個電話。嗰啲高危嘅，唔該你每10日打電話去 make sure 佢安好。咁最後咧講一個真實經驗啦。咁好多頭先都好多嘅提醒，從啲 social media 睇學生嘅變化。喺我哋馬來西亞發生咗一樣，我好感謝我哋嘅老師團隊。原來即係個 WhatsApp 嘅 picture， 有一日有個學生突然間變黑色，我哋就嗰日救翻個學生。咁我哋繼續努力啦，多謝晒啦，少少分享，多謝晒。唔該晒校長啊，咁我哋輪住嚟啦，跟住咧中學校長講完就到小學嘅校長，咁廖詠琪校長，喺你嘅觀察當中咧，學童有啲咩嘅情況之下會出現咗一啲情緒困擾嘅早期跡象嘅咧？咁而學校又會如何喺第一時間嚟到去支援嘅咧？
首先多謝大家啦，今日即係都百忙之中出席我哋今日嘅即係訪談啦咁樣。咁我嘅即係教學經驗咧，咁其實除咗係即係小學階段之外咧，咁其實以往都有係個中學嘅階段啦，國際學嘅階段啦咁樣。咁其實咧整體而言咧，就係無論同學仔佢係嚟自即係邊一個嘅學習階段，或者係邊一種嘅社經嘅背景都好咧。咁其實佢哋所構成一啲即係叫做精神困擾又好，或者自殺傾向困擾嘅情況咧，都唔係嚟自一啲單一嘅原因。咁往往背後咧都係即係有好多好複雜嘅因素。舉凡係佢哋嘅即係學業嘅壓力啦，家庭嘅一啲壓力啦，亦都去到一啲即係青春期嘅時候一啲嘅社交啦，一啲自身成長啦、身心靈嘅一啲壓力啦，或者係一啲家庭嘅一啲嘅突然嘅一啲嘅變故啦、一啲變化啦、父母嘅離異啦，甚至係自己嘅一啲嘅身體嘅狀況等等，其實係一籃子嘅因素。咁當中咧係 trigger 到佢突然間有一個可能係即係強烈啲嘅一個自殺或者自毀或者傷害自己嘅行動咧，會有一啲嘅 trigger point。咁頭先即係陸校長或者係幾位即係前線嘅工作嘅同工都好啦，咁其實都係講過，我哋即係要喺一啲嘅及早識別上面咧係好好裝備。自己作為老師作為校長或者喺整體學校機制上面，我哋點樣能夠有效地去及早識別啦咁樣？識別咧係一個過程，之後咧其實就會係一個相對而言係一個發展性嘅東西。我哋喺學校嘅層面點樣可以即係推廣一啲係即係正向嘅教育啦？點樣去即係了解自己啦？一啲自身嘅一啲 self-awareness 啦。我哋了解自己、認識自己、認同自己咧係重要㗎。我哋點樣去喺即係家學合作上面呢個層面去加強啦？咁頭先即係陸校長嘅分享都好好，其實即係各位家長，我諗在座即係有好多老師或者校長們，其實本身都係家長嚟嘅。咁其實家長嘅角色咧係真係好重要。我哋點樣有效同即係家長去傾談自己嘅子女？當佢嘅子女真係面對呢一啲嘅挑戰嘅時候，點樣唔怕醜？點樣唔覺得自己好冇面喎？我自己明明係即係屋企個背景都好唔錯喎，我自己小朋友居然有呢一個嘅狀況，會唔會係佢自己家長都要跨過佢嘅心理關口咧？咁樣，咁呢啲整體而言咧，我哋都係即係需要關注啦。其實我覺得係一個規劃嚟。係一個刻意嘅經營，一個刻意嘅安排嚟嘅。咁即係我諗喺每一個嘅層面上，都需要即係各位即係同工啦，或者係即係校長們啦，去一個嘅整體去帶領咁樣。好，唔該晒，唔該晒。好落嚟咧就係我哋訪問一下咧特殊學校嘅校長梁煥琴校長。咁多謝羅校長咧，就提供咁靚嘅校園俾我哋去進行今日嘅活動。咁就想問下啦，作為接觸咁大量嘅 SEN 嘅學童啦嘅學校，咁而學校喺情緒管理同埋危機應對方面，有冇啲咩特別嘅安排同埋一啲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咧？唔該。首先多謝咁多位啦嚟到學校裏面咁出席幼兒安排呢個好好活動啦。我諗呢個主題都係或許第一下個印象，同特殊學校嘅學生會唔會有啲唔係好貼近咧？咁但係其實咧再諗深一層，過去其實我哋都有啲學童咧，其實係會有時佢哋嘅情緒起伏都大嘅。咁同埋咧，佢哋個接收嗰個能力咧係好單一嘅。咁正正就係因為呢樣嘢咧，其實反而我哋自己嘅 SEN 嘅學生咧，都會有一定嘅存在嘅風險咧。佢哋可能有機會當遇到生活上有啲好困難啦，或者處理唔到嘅嘢咧，佢哋都會可能好有一個好激動嘅反應啦，又或者咧係一啲我哋都預計唔到嘅一啲情緒嘅反應。咁所以咧，我都會定位為咧，就算 SEN 嘅學童咧，
或者特殊嘅學校裏面嘅學生咧，都唔係話冇呢啲發生一個自殺嘅念頭呢啲嘅傾向。咁我自己都會咁樣睇呢件事啦。咁對於日常裏面我哋點樣照顧佢哋嘅情緒咧？我哋都好深信咧，唔係好似一如校長頭先講啦，唔係單一個部門咧，或者單一班同工咧係可以處理嘅。我哋經常可能需要咧就住學生嘅情況咧，我哋有跨專業嘅一啲溝通啦。咁喺個學校裏面嚟講咧，我哋可能咁樣咧就會比較多啲叫專責嘅同工咯。譬如我哋社工嘅數量啦，或者係我哋呢一啲嘅其他譬如護士啦，或者我哋一啲嘅治療師咧，個數量確係多啲嘅。咁但係都好依賴咧大家平個溝通咯。即係講緊咧，如果我哋一旦發現我哋嘅學生其實可能佢哋嘅情緒有異樣喎，我哋都會咧即刻去進行啲會議啦，緊密嘅溝通啦。咁最重要咧就係拉埋家長啦，因為頭先兩位校長都提到，其實家長都好重要個角色。有時可能佢哋唔為意學生當中有啲嘅異樣嘅，反而調翻轉咧係老師或者係我哋日常同佢相處學校裏面嘅同工咧，係反而會可能咧敏感度教佢哋咧係多啲嘅時候，即刻同佢溝通咧，希望咧我哋嘅跨專業嘅部門嘅同工咧，再加埋家長嗰方面咧，係幾方一齊共同去解決可能學生面對一啲困難。咁我哋都好相信咧平日嘅功夫都好重要嘅。除咗發生咗一啲嘅事我哋要處理啦，咁喺一啲嘅預防性方面咧，我哋都必須要多做嘅。包括而家好多時教育都會提示我哋學校都需要咧留意情緒方面嘅教育啦、正向教育啦、價值觀教育等呢啲咧係點樣去推動，令到成件事咧係可以配合得更加好。因為當我哋去做多一啲嘅防禦工作，譬如好似我成日形容，好似杯水咁樣。如果我哋平日咧都斟得多少少、滿少少，當真係遇上事件嘅時候，真係要傾到咧，佢起碼都唔會話冇啊嘛。冇一啲嘅水喺裏面嘅時候，咁我哋更加就係可能好唔知點樣處理。但係我平日累積咗一啲嘅嘢嘅時候，變相我哋教學生已經係做定一啲預防功夫，當面對困難嘅時候，或者當佢面對失敗喎，咁點樣去睇呢件事都非常重要。咁所以好肯定教育工作者咧係喺呢啲嘅事上面咧係扮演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好，唔該晒梁校長。中學、小學同埋特殊學校嘅校長都分享咗，我哋就邀請咧退休嘅校長咧嚟到去分享一下咁到底即係以往嚟講係啦，杜校長係啦，根據你多年來喺中學啦同埋喺教育倡議中嘅觀察，你認為香港咧佢喺學生自殺方面咧個落差喺邊度咧？即係你過去咁多年嘅教育工作啦，去到今年嚟講咧，發生學童嘅自殺咧，似乎個比率都幾高下喎。咁會唔會其實係喺政府方面啊，喺預防自殺有啲落差喺教育界咧？係，多謝你提問。咁我退休啦，啱啱退休嘅。咁係我嘅經驗咧，就係、落差係有，但係不過個責任咧，其實都係喺學校本身上邊嘅。首先，最重要係各位團隊對於同學關注係唔係到位，係咪足夠？我相信在座咁多位校長一定係好關注同學個身心社靈，其實社交都係好重要。咁點樣去讓學校嘅團隊係整體嚟講係全校參與？最重要一樣嘢，因為每一個環節校長係作為一個方向性嘅指導啦。每一個唔同嘅老師，佢直接接觸學生，佢哋點樣去識別到學生嘅需要？例如周記，例如平時同同學嘅相處傾談。除咗話全校參與老師之外，我哋都係提倡一樣叫安全網嘅。我諗大家都認同呢個概念。家長係有安全網，
甚至乎工友都係一個安全網嘅一個環節嚟嘅。如果工友係同學生平時有交往嘅話，佢可能見到同學已經會好唔開心咁行出學校嘅。假如係咁樣，佢將個信息傳遞到俾適當嘅老師，咁我哋就要關心佢多啲啦。仲有安全網就係同學，同學自己都有安全。以往嘅學校操作咧，關心學校咧，其實係會用同學去關心同學。例如有啲同學佢可能比較陽光啲嘅，更加識得關心人嘅，更加能夠主動表達自己嘅。我哋會利用呢啲同學啦，我哋善用啲同學嘅長處啦，讓佢哋咧係可以俾啲信息我哋啲老師。咁至於你話個落差，我相信校長同意啦，政府係好努力去預防自殺，係幫同學咧去改善佢自己嘅身心靈或者係啲精神嘅健康嘅，亦都俾咗唔少嘅講座。但係情況就係當有事發生嘅時候，教育局咧就會用一個高高在上，唔係同學校比較貼近啲嘅同步啲嘅狀況咧去處理嘅。好多時就會係我哋學校會啟動危機意識啦，咁然後咧就問好多詳細嘅問題咧，就如何去部署之前係點樣啦。咁現場嘅時候，當然間教育局都會提供支援嘅，例如心理學家啊，例如社工啊，例如教育主任啊，佢落嚟咧就同老師傾偈啊，家長傾偈啊，安撫同學啊，呢方面都做得非常之足夠嘅。到最後嘅時候，其實教育局係咪應該事先做一個風險管理，同學校方面做多啲嘅風險管理嘅操練實踐啊，會更加係幫到同學、幫到老師、幫到整間學校去為同學預防自殺、預防抑鬱，係做得更多嘅工作。呢個我少少嘅個人嘅感受啦，多謝。